今日挑戰帶你食啲好嘢，成功嘅話咧就會長隆水上樂園。超，我都去到唔想去啦。唔係喎，今年香港上新咗3樣新嘅設備，好鬼死勁抽喎！都話都唔想嚟呢度食飯咯。你唔係鍛鍊自己咩？鍛鍊自己一步一步嚟，唔係突然間 shoot 咁樣嚟呢度啊！得㗎啦，走啦！真係有啲難接受啊！佢隻眼望啊！你連水曱甴都唔敢食，點帶你去擺票啊？咩擺票啊？長隆有個大膽活動，你食咗呢啲咧就可以有機會擺票入園機會啊！食佢，我而家就食佢。嗱，咁都食咗佢啊！點啊？有冇大膽啲啊？梗係有啦。咁咪好咯。覺得咧，你呢份人唔單止大膽咗，仲生埋毛添啊！由我？梗係啦，你今晚唔使出街瞓啦，直接喺呢個天橋底瞓得㗎啦。唔係。